新年就嚟到，所以我第一次學整蘿蔔糕。我唔係專業啊，話俾你哋聽。材料方面呢，我哋就準備一包粘米粉同埋一包燈粉，同埋2個大蘿蔔、4個臘腸，同埋好多冬菇。整之前啲冬菇要浸一晚，唔使太沖咯。不過其他人係中意落蝦米，就係我哋冇落。啲工具喺 Dollar Store 度買到㗎。先批咗啲蘿蔔皮，跟住將啲蘿蔔變成絲，跟住將啲冬菇切成一粒粒，同埋啲臘腸都要切成一粒粒。跟住就拍咗個薑佢，跟住落油，跟住等個油滾起嚟咧，就放啲薑落去，再放啲蘿蔔，因為個薑可以辟寒。記得烚熟啲蘿蔔絲啊，要炆到啲蘿蔔絲透明，所以先叫做全熟。佢烚到有一段時間呢，啲蘿蔔絲呢就會自然會出水噶啦。之後呢，要中火炆嗰啲蘿蔔絲，跟住你就可以加啲調味料啦，例如胡椒粉同埋鹽，跟住再次撈勻佢，撈到勻全為止。之後你可以試個湯味，睇下夠唔夠鹽，如果唔夠鹽呢，仲可以加多啲鹽嘅。唔記得攞返個薑出嚟啊！喺啲蘿蔔絲度。之後將啲冬菇放落個鑊度烘乾佢。點解要咁做？因為一陣要落啲臘腸落去，臘腸加熱嘅時候，啲臘腸會出油，嗰啲臘腸油就索晒落啲冬菇度啦。跟住將嗰啲頭先炒咗嘅材料就放落啲蘿蔔絲度，一齊炒埋一齊。跟住再落啲粘米粉落去，同埋啲燉粉落去，攪攪攪。其實個份量呢係好睇你落咗幾多蘿蔔絲嚟落去嘅。我哋落咗1包半啦，因為我哋用咗2個蘿蔔。頭先撈完嗰啲嘢就放落個鐵兜度，跟住將啲蘿蔔糕就攞去蒸啦。跟住呢，水滾嗰陣時，大火呢就放啲蘿蔔糕落去蒸，大約蒸45分鐘到啦。不過中間你可以去返中火嘅。跟住高個筷子唔黐入去呢，就即係代表係熟噶啦。而個蘿蔔糕蒸完出水呢係正常嘅，因為之後佢會凝固返嘅，所以唔使驚。之後你就可以擺啲蔥花落去切雞啦。好啦，個蘿蔔糕就完成啦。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步步高升，揾多啲錢，唔使做到隻牛咁。同埋最緊要係百毒不侵啊，因為而家係疫情期間。多啲祝大家 have a safe and happy Chinese New Year。好啦，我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我影片唔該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同埋記得撳個鐘仔啊！拜拜，下個影片見。